嘅頻道，我係癲狗不掂，我今日就玩侏羅紀世界。OK， 哇，收到好多嘢啦。OK， 我啱啱沖完涼啊，去咗沙灘啊。蒼龍都像我就，點解成日都甩機㗎？又甩機，甩咩機？賺錢。之後去揾食咁迷似鋼網。嚟。OK， 又為咗啦。OK， 好，哇，仲有11分鐘幾咋？唔得，我一定要。我隻福井龍嚟啦！福井龍啊！我嚟啦！哇，都加幾多下㗎喎！哇，好笑，餵佢一下先。其實你覺得我拍嗰啲 shots 好唔好睇啊？嗰啲我用咗都幾耐時間嚟拍嘅。哇！二福井落幾勁，咁高攻福井815最高，我都係一下先。OK， 跟住，達西克，我嚟啦！呢個嚟。呢個活動仲有25個鐘，咁而家7點10分，咁聽日嘅7點10分仲可以玩，咁我用幾隻勁嘢啦。OK 咧。我成日都覺得呢隻竹頭猿好可愛，而家用緊呢隻，啲竹頭猿都比較可愛。哇！似胡太郎真係，胡太翼龍唔係似胡太郎，好勁啊！仲要係普通嘅，不過佢個問題係，佢打死我啦！哎呀，77咁渣！呢隻呢？79啫，唔爭太多。哈哈，你最勁嗰隻俾我殺死咗啦！我真係OK。Oh no, baby！ 4 1 2 3先。OK， 真係要佢打死我先得。What the？ 真係 OK， 繼續。點解？真係好醜啊！呢隻嘢又大，個頭又大啦，不過佢做呢個動作搞到我覺得佢太可愛啦！佢隻眼又大，
超可愛。始終一來，總覺得佢好靚，彩色繽紛。梁擊龍點解我覺得佢好似隻昆蟲咁嘅樣嘅呢？到底點解？OK，嚟打個交交嚟去，我就要打佢嚟。我打咗幾次都係贏㗎。咁快就嚟？哇！有兩個紅添喎，兩個龍好勁。嚇？點解佢擋到嘅呢？到底？咁我坐兩下先。如果你哋想學我點樣整嗰啲 shorts， 即係你哋睇嘅短片，可以歡迎喺留言問下我點整，好簡單嘅啫。OK， 對面嗰隻嘢唔知打唔打死我。OK， 龍遮龍。龍獵龍，龍色龍，唔識讀。打死兩個龍，好勁！level 1就11357名，就716。陣間嗰隻色鳥掌翼龍，唔掂。我首先要打死我呢隻先，唔太勁啫。屈七 ，Oh my god！ 5啫，4下。草食恐龍都唔勁。我都話佢唔勁啦。OK， 跟住4下就打得死。後腳龍，猴子龍，雙下打死。偷蛋龍咁大隻嘅。算啦，放棄啦，打埋呢隻啦。死啦！OK， 不過都有卡包開啊。
呢個咧？今日冇第二個。培卡利翼龍，不過唔係太勁啫。我攞隻全世界最高攻擊性嘅嘢出嚟啦，唔係好勁啫我。OK，唔好意思。哈哈哈，唔知佢兩下打唔打得死我，都係坐一下，等一下。試下四嚟，食咗個四佢啦。又贏 B 加 OK， 唔講咁多住，2個鐘入得先。迷似終擊龍，我都有迷似終擊龍，仲高級過你添。佢咧 OK， 好，OK， 打佢一下。佢應該打得死我而家，我都話啦，哇，3下，迷似終擊龍佢哋都幾渣嘅喎，190攻擊，199啊，199。我都打得死你啦！ OK， 打埋呢個，跟住有啲最勁嘅嘢出嚟。哇！雨石丸咁勁嘅咩？真係呢個異齒龍。好勁！佢打死我啦！哈哈哈！打佢兩下，直接。福齒龍 ，Hello， 入到你啊！哼，打唔死啊！打死你啊！魚石丸 ，Hello， 佢跌落嚟嗰陣時，點解拎咗一下機嘅？哦，死得呢隻嘢，我呢隻嘢就73544，哈哈哈！我得返69，我打死你啊！嘥咗咁多錢，竟然得啲咁渣嘅嘢，算啦，戇鳩啊！點解仲未有新嘅活動呢？永保生存劍石魚，哇 ！One Arm Bionics 真係得一隻手嘅啫喎，
有普通 Ballonix 同埋 One Arm Ballonix 嘅喎。睇下先，兩隻 One Arm Ballonix， 睇下佢先。佢真係得一隻手嘅啫喎，你睇下佢真係得一隻手。佢仲着晒燈。咁我睇下 Ballonix 先，普通。睇下先。呢隻 Bluntty 都幾勁嘅。Charlie、阿爾帕塔龍、Delta、Blonde Bracky， 呢隻都幾勁嘅。咁普通嘅 Bracky 咧，點解佢哋兩隻咁似？好似喎，佢哋兩隻睇到呢隻。其實佢哋兩隻好似一樣嘅，我覺得。拖流喎，我中意佢。高士、Echo、地形激龍、機龍、The Spinal、Blue。哇！好勁，哈哈！得白髮長爪龍咁咩？得白髮長爪龍嘅咩？冇普通長爪龍嘅咩？睇下先。話無去上嚟，佢爬地下做乜鬼嘢啊揾唔到普通嘅。咁鬼勁嘅咩？5位數添喎，佢個身形。勁。唔記得你添，同你玩遊戲。咁渣。Yeah, baby。睇下先，1240。我真係好想要呢隻 One Arm Ballonix， 真係好想要，好想要。喂，唔記得你添喎，奧米加09。哈哈哈，再過下去先。我而家集好晒一個區域，一個個區域。
呢個即係而家呢個區域，我用條路封住咗佢噶嘛，你都睇到啦，我用條路封住咗佢噶嘛。呢個就係普通恐龍區域，跟住呢邊全部都係紫色龍仔啊嘛。咁即係呢個就係混合恐龍區域，其他我都未開始整啊。我未開始整啊。Blue 碎片 Rex 碎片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去玩巴士遊樂園2啦。OK， 好，我就入咗嚟啦。OK， 50得50蚊咋喎？儲下錢先去，儲下錢先，開燈開票。可以用呢個角度嚟玩。前面嗰架車咩事啊？喂，咁都有嘅？你唔係應該順住條線嚟轉？嗰架粉紅色車咩事啊？喂，你想轉入嚟啊？仲想撞落我度？我要跳！卡住咗添！開門俾人哋落車，都係唔好閂返前門。重新嚟過。混合片係要揾多啲時間嚟睇，或者你哋可以睇一半唔睇一半。又卡住，又要重嚟。你哋可以睇咗我玩一個 game 先，跟住得閒再睇我玩另一個 game 都得。唔掉頭，直接去前面巴士站嗰度掉頭。挑戰唔犯交通規則，真係唔撞車啦！一講完急撞，所以我就冇出嚟過。Let's go。我之前試過直接喺呢個位衝咗落去，今日嗰度開咗個縫俾我行。轉，有啲難轉。打埋燈轉。OK， 轉。BB，前面嗰架車咩事啊？佢直接衝入嚟，佢想呢個位轉入去就即管掉頭到㗎啦，就可以掉頭啊！轉入去就即管掉得頭。我唔希望撞車喺度，係咯，唔撞。不過啲彎真係有啲難轉。
車先可以轉到。喂，嗰架車咩事啊？撞嚟撞去都係嗰架車，真係唔知係咩事。OK，轉，我轉少少，直接衝！又嚟又要轉咯，直接衝出去！我嘅揸車技術可以一下都唔撞，直接掉頭。What the？ 唔緊要，取消挑戰放棄，轉入去，唔好挑戰。難轉，好難轉，再撞車啦！我真係唔建議再撞車，我真係唔可以大個做一個安全嘅巴士司機。我轉彎，拍到3分鐘我就完啦！對面嗰架車咩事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係行到頭車啫，你做乜嘢啊？消失啦！小朋友消失啦，終於。又嚟，又要我撞你出嚟，瘋狂嘅巴士司機。我好鍾意揸嚟呢度嘅，鍾意揸嚟呢度玩嘅。我陣間換架巴士返嚟呢度。你呢架？我真係要換短嘅巴士先得。係完全唔得嘅啫。要換個短嘅巴士，可以直接喺呢度掉頭啊！短嘅巴士。可以直接掉頭。揸呢條車路嘅，唔知點解，應該係因為我好鍾意揸巴士，揸啲凹凹凸凸真係唔平整嘅路，我好鍾意探索啲新嘅路線，衝，跟住再掉頭，陣間係會撞一下車嘅，唔係我特登想撞，不過係佢要我撞嘅。係憑空撞咗一下車，我成日都會咁嘅，直接憑空撞車。飛！喺呢度，你睇條嘢先。揸返屋企就算。啦。好，咁今日嘅影片我哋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
記住幫我訂閱我嘅頻道，讓我達到100萬嘅訂閱 ，please。OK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